電腦奇俠受到青蛙怪人嘅暗算，不幸慘被解體，變成一堆爛鐵。好在包爾福同咗黑魔幫嘅基地經過現場，佢執拾翻電腦奇俠嘅破碎肢體。咁電腦奇俠仲會唔會復活呢？咩聲啊？電腦奇俠係我唯一嘅戰鬥對象，只有我電腦黑魔只有權去殺死佢。你咁講法係咩意思啊？係基路教授叫我殺佢嘅喎。混帳啊！邊個夠膽殺咗我個對象啊？我就要殺死佢哋天命！笑話！你連一個電腦奇俠都搞唔掂，你有咩辦法打贏我青蛙怪人啊？唔信你試下，咪以為你有微型炸彈我就會驚你噃！哼！我電腦黑魔點都唔會怕你嘅青蛙怪人。有本事就放馬過嚟！激死我！你係咪驚我啊？你唔夠膽過嚟啊？我都會驚你嘅！你同我請假佢，快啲！咁嘈嘅，你聽下會唔會係次郎哥嚟救我哋啊？如果係佢就好咧，只要佢入得嚟，咁爸爸同我哋都有得救。我哋而家開始啦，而家開始，咪住先，哼！你啱啱先至修整好身體，咁虛弱，你同我決鬥唔公平嘅。而家變回原形，大家再決勝負。咁我哋就變回原形決鬥過啦。我一時失手啫，我哋變身再打過。好啦，30，你死啦！你個線路壞咗啦，同我打低你！係邊個？我係黑魔幫嘅主將白骨精怪人，我而家嚟收拾你啊電腦奇俠，連電腦黑魔都未喺我手腳，你不如跪喺度乖乖地受死啦！